出邊嗰塊玻璃咧又係爛晒嗰兩個碌嚇，爆晒到即係冇咗白色。你四個碌咧係得有一個碌係有白色嗰個範圍嘅膠咯，其他3個都。其實一套玉屏咧2塊玻璃就有4個碌嘅，1、2、3、4換晒㗎啦，4個新碌。咁睇翻啲舊碌咧，都原來殘得比較緊要。4個碌有3個碌嗰個膠邊咧甩晒出嚟㗎啦，係得中間嗰個金屬部分保留咗。咁而家其實唔跌落嚟都有少少幸運成分嚇。而家做好晒啦。我而家燙一燙俾你睇。我搞錯。其實正常嚟講咧，就唔係燙呢塊玻璃嘅，就係喺裏邊燙裏邊嗰塊玻璃嚇。兩塊玻璃嘅膠邊都換咗啦，一條喺呢度啦新膠邊，另外一條我依家企入去俾你睇埋嘅新膠邊。咁舊嗰2條膠邊就喺呢度黃黃地噶啦同埋嗰4隻碌係啦，嗰4隻碌都爛，有3隻都爛得比較緊要噶啦換晒。我企埋入去睇，影埋個膠邊俾你而家膠邊比較新啲同埋我就揀咗隻防水性能比較好啲嘅，咁佢就會有少少聲，不過咧就叫做好啲就係咩咯？掂到塊玻璃咯make sure 係掂到塊玻璃嘅，咁防水性能會好啲試埋嗰個燙俾你以後推玻璃唔使咁大力噶啦而家啲新屋咧，我都有就住推噶啦如果你好似之前咁唔係咁暢順，用嗰個力度推咧，會好大聲嘅，甚至乎爆都唔奇嘅。好，咁整好晒啦，唔該晒你先。